最近開始自由身啦，咁尋日立春嘅時候，趁呢一個新開始啊，立春之日就同大家分享呢個消息啦。近日44歲嘅 TVB 兩屆視后胡定欣宣布正式離巢，結束雙方長達22年嘅賓主關係。雖然近年胡定欣嘅劇集產量明顯大減，但仍然令到唔少劇迷大感不捨。胡定欣喺社交平台發文暗示，雖然結束合約，但未來都係會以唔同嘅方式繼續同 TVB 合作，仲點名感謝女高層樂易玲嘅栽培。其實2020年胡定欣同 TVB 嘅經理人合約期滿之後，就決定轉投到邵氏兄弟旗下發展，期間同 TVB 改簽部頭約合作，原本以為多條後路，點知呢幾年就唔再受到重用，唔單止每年淨係得一套劇出街，自從拍完《巾幗梟雄之懸崖》之後，近2年更加完全冇劇拍，疑似遭到投閒置散。舊年10月，胡定欣毫無預兆咁突然宣布結婚，閃嫁圈外醫生男友陳建華，有傳佢想婚後專注於音樂方面嘅發展，可以有更多時間兼顧家庭。